喺遠古嘅盤古初開時代，經歷連連戰禍、生靈塗炭之後，有一個人將各個部族團結起嚟，平定各處嘅戰亂，成立光明之國。而佢就係光明至尊。光明至尊統一各個部族，最重要嘅目的係為咗結集力量去對付嚟自黑暗力量嘅魔界統領者魔界神。因為黑暗力量正逐漸侵襲光明。光明至尊大戰魔界神，最後獲得勝利，但係自己亦都要付出好大嘅代價，身受重傷。光明至尊最後有感自己不久人世，亦知道黑暗力量會再次嚟臨，於是利用自己10種對付魔界神嘅力量，幻化成10顆明珠留俾後人。如果黑暗力量再次侵襲，只要集齊呢10顆明珠，10位盡得光明至尊嘅勇士就會出嚟對抗。佢哋係集結咗人類血脈相連、不可分割嘅7骨肉，亦即係後世人稱佢哋代表血濃於水嘅10兄弟。老豆啊，點解你咁叻可以喺度飛嚟飛去嘅？我哋以前都只係碌嚟碌去咋。咁都冇咩特別嘅。人到咗陌生嘅地方就會恐懼，只要戰勝恐懼，去到咩地方都唔使怕噶啦。咁點先可以戰勝恐懼咧，老豆？以前我喺幻彩光來入邊咪又係碌嚟碌去，同你一齊啊，乜都唔使驚噶啦。咁又係啊！自從見翻老豆，我哋個心已經定翻好多啦。呢啲叫做團結就是力量㗎。我已經揾到對付魔界王嘅法寶啦，就係呢串光明神珠。我喺其他地方已經揾到9粒，而上次東海龍王俾你哋嗰粒咧就係最後1粒啦。而家集齊10粒就有辦法對付魔界王啦。好啦，唔好講咁多啦，你哋睇下，前面有個出口啊！快啲翻嚟搵啲嘢食先！真係在街先就好啊！我真係好掛住呢個屋企嘅。我就沖翻個涼先啦。你哋未咁開心住啊！危險仲未過去㗎，10分鐘之後我哋喺大廳集合啦。老豆啊，到底呢10粒明珠係咩東東嚟？我都唔係好清楚。我只係喺一個好古老嘅傳說裏面知道呢件事。
我知啦，呢啲明珠咧可能係外星人留低嘅精密儀器啊！等我咧拎翻去實驗室度，用激光切開佢研究下先。計我話咧，啲明珠可能係有生命㗎，不如等我攞翻去醫務所揾超聲波照下佢，咪清清楚楚咯。你哋都傻嘅，話明係明珠啊，梗係愛嚟磨珍珠末噶啦，跟住3碗水煮埋2碗飲咗佢，咁咪充滿力量對付魔界王咯！魔界王隨時會殺到嚟嘅，你同我認真啲好唔好啊？都話磨珍珠末咯，唔係你，係啊，磨珍珠末啊！我係外星人嘅儀器先至真啊！一於俾我攞翻醫務所，照完超聲波咧，照食屎。乜咁熱鬧啊！一返到屋企就嗌交啦！魔界王，王炸，今日我睇你走得去邊啊！哎呀！魔界王，我唔准你傷害我老豆。咪過嚟呀！你而家點算好啊？係咯，唔通就咁眼白白睇住老豆，又俾佢捉走咗？雖然我都好驚，但我哋咁辛苦先揾翻老豆，我哋今次唔可以再同佢分開嘅，我哋一於就兄弟同心，其利斷金。都係光明力量。哇！啲咩人嚟㗎？唔通佢哋全部都係敵人嚟？魔界王，你就係魔界王，黑暗力量嘅化身。你係咪光明至尊啊？你知道咁就好啦。我要再一次打敗你，光明係永遠戰勝黑暗嘅。今次弊啦！哇！厲害啊！仲要揾到魔界王嘅黑色啦！魔界王走咗啦，仲唔追？嚇！哎呀！喂，你做乜嘢啊？你做咩無端端推我喎？唔係我啊，係啊，輪推到你啫嘛。關我咩事喎？係咪你睇錯啊，二哥？喂，你哋唔好咁嘈啊，唔好嗌交住啦！嗌交你就唔搞我喂呀！哎呀，有冇搞錯啊？你哋係咩人嚟㗎？嚇！喂，你哋睇下。哎呀，點解會咁㗎？哎呀，大件事啦！佢哋好似開始甩色添喎。唉，呢次真係弊啦！唉，我哋多謝喺魔界王手上走甩，冇理由俾呢10隻嘢克制住。喂，你哋靜啲啊！喂，靜啲啊！最弊就係連佢哋都開始甩色啊！點會咁嘅？佢哋甩色咧，就係因為佢哋個古仔俾我哋改動咗，佢哋就係傳說中嘅10兄弟。十兄弟，我係千里眼，犀利過望遠鏡啊！我係順風耳，見過軍事雷達。我係大力三，力大無窮，武功第一。我係鐵皮4，刀槍不入，水火不侵。我就係飛天5，絕世輕功，飛上雲霄啊！威大頭六，聰明絕頂，威過電腦啊！我就係高腳7啦，神行太保，日行千里啊！我係遁地8，奇門遁甲，天下無雙。我係大口狗，口甜舌滑，口才出眾喎。我係大喊10，眼淚連連，渣可憐。而家為今之計，我哋唯有好似以前咁諗辦法，將個故事回復原狀。我要去揾下資料，借你支神奇畫筆嚟用下咧。老豆真係厲害啊！其實要10兄弟回復原狀都唔係冇辦法嘅，等我用我啲科學方法，即管試下得唔得啦？老夫子啊，你仲要搞幾耐㗎？就得啦，等多陣咧。唔得啦！
就快頂唔住啦！等，扑爺藥水出場。哎呀嗱，各位小朋友乖乖地唔好喐啊，糖水好好飲，好甜噶。啲藥水好似有啲效咁樣喎。佢哋飲完真係唔喐喎，好乖喎。我老夫子終於有樣嘢研究成功啦！真係好玩啊！哎呀，老豆，你嚟又好啦，我哋真係搞佢唔掂啊！你冇辦法啊！你哋唔使咁驚喎，我已經揾到令佢哋復原嘅辦法啦。真嘅？有關十兄弟嘅故事記載，佢哋最後出現喺民初年代，我哋將佢哋送翻去，由佢哋父母教導，咁咪可以將個故事還原咯。翻去以前，但我仲未發明到時光機喎。唔緊要，用佢。睇下，哎呀，又為咗杯嘢啊！哎呀，你唔好預我啊！我死都唔入翻去噶啦，唔入啊！你哋上次冇準備都可以過咗咁多困難，今次只要準備好啲，相信一定可以將啲故事改正翻嘅。即係要入去咯。你放心咧，我竟然發明咗可以喺幻彩洞飛行嘅滑翔板，可以確保安全着陸，今次實驗嘅，唔會有事嘅咧。又有新發明啊！咁事不宜遲啦，你哋快啲帶十兄弟走先，我仲要去揾消滅魔界王嘅方法。咁你自己保重啦，老豆。你哋都要小心啊！仲有啊，要記住大家合作，兄弟同心嚇，我會保護自己噶啦。知道啦。我畫咗個超越時空第99代時空電話，你哋同王澤一邊一個，咁以後再互通消息啦。再發啦！哦。老夫子啊，估唔到你呢塊滑翔板真係幾有用喎！不過係咪真係可以安全降落㗎？我呢塊滑翔板咧，防水、防撞、防震、防塵添啊！喺咩地方都咁安全降落啊！滑彩洞出口已經喺前邊咯喎，誒，我哋好似到咗啦。不過你哋覺唔覺得好似好熱咁啊？係啊，好熱啊！我哋嘅目的地火燭啊！老夫子啊，你塊滑翔板防唔防火㗎？呢塊板咧咩都可以防，就係唔可以防火啊！救命啊！你隻神秘燒豬啊！冷靜啲啦，話唔定十兄弟可以幫到我哋咧。你就想啦，你睇下。唔好理咁多啦，我哋兄弟同心，衝咗入去先至講啦，大家小心啊！大家小心啊！小心啊！呀！呢邊啊，呢邊啊！有救星啊！呢位英雄今次真係多得晒你啊！冇相干，睇幾位兄台嘅打扮咁特別，外地嚟㗎。我哋喺香港嚟嘅。香港？嗰度啲香燭好出名㗎喎。唔怪得知幾位喺廟入邊出嚟啦。原來你哋係賣香燭嘅。係咧，恩公啊！請問你又尊姓大名啊？我叫做張英。張英，咁你老婆咪叫做羅艷卿呢？你哋點解會知我老婆個名嘅？揾到佢哋嘅父母啦！原來真係張英同羅艷卿。三位兄台啊，你哋點解咁高興嘅？冇，我哋戥你一家團聚開心啊！其實我哋今次嚟係將你個10個細路送翻俾你㗎。嗱，10兄弟嘅故仔咧就全部都講完啦。從此以後，你哋一家人咧就好開心、好快活咁一齊生活落去啦。
嚇！三位仁兄識咁多嘢，未請教高姓大名喎。我哋就係高大威猛秦先生，活潑可愛大番薯，家傳戶曉老夫子。喂，你哋做乜嘢啊？係咧，幾位兄台，頭先你講嗰個古仔，到底喺邊度聽翻嚟嘅咧？嚇！你仲以為我哋講大話㗎？佢哋真係你嘅仔嚟㗎。等阿嫂吞咗啲明珠落肚之後咧，就會大肚㗎啦，真係㗎。吞咗啲明珠就會生咁多仔，我哋咁窮，有明珠都攞咗去當啦。不如咁啦，如果你哋幾位唔嫌屈質嘅話，可以同啲細路喺我呢度住先㗎。係啊，唔使客氣㗎。老公啊，我要去買餸啦。係喎，我都夠鐘打魚啦，我哋一齊行啦。咁多位自便啦喎嚇。喂，你哋聽我講啦。唉，算啦，係我哋嚟得早得滯，佢哋根本就唔信我哋。咁而家點算好啊？既然係咁咧，我哋要用過另外一個辦法，令佢哋兩夫婦相信十兄弟係佢哋嘅仔，然後咧再認翻晒佢哋。個十兄弟咁麻煩，俾我係佢哋阿爸阿媽，我都唔要佢哋啦。更何況喂，秦先生啊！係啊，老豆，有咩事啊？嗱，你哋聽住吓，我已經查到十兄弟嘅故事重點啦。佢哋每個人都有一種超能力，不過如果兄弟不和咧，佢哋嘅超能力就會消失，甚至乎肉身都會冇埋噶。所以你哋要快啲幫佢哋調整翻個故事啊！有咩辦法喎？佢哋喺故事入邊嘅父母而家都唔肯認佢哋啊！咁我幫唔到你哋啦，不如你哋即管試下。喂，都收唔到喎！神奇畫筆發明啲嘢都唔係好過好多啫噃。喂，因為受到干擾，唔關我事啊！喂，佢哋成日打交都唔似係兄弟嘅，話同一個阿爸阿媽生都冇人信啦。所以我哋首先都要教翻好佢哋，起碼要佢哋團結一致，唔好狗咬狗骨。你講笑咋話？真㗎，行啦！咁點先可以令佢哋團結啊？大家一齊諗下啦，三個臭皮匠勝過諸葛亮啊！喂，你帶我哋嚟呢度做乜嘢啊？冇，想同你哋玩下仆呢呢。咦，我哋十兄弟啊，本領高強，你點夠我哋玩喎？講得啱啊！只要你哋團結，就一定會贏我哋。咁就啦！我望到嗰邊嘅草叢可以匿埋，兄弟，你哋跟我過去啦。唔係啊，左邊有個山洞仲好啊，咪聽阿大眼仔佢講添啊。係啊，次次得你講冇人講，點解我哋要聽你講？因為我排第一，你排第九，所以你一定要聽我講。我叫你去邊就去邊，唔准爆嘴。做咩鬧我哋喎？阿叔唔好喊，我哋去第二度匿埋，冇同呢啲人一齊哦。哦，等埋我啊，我要孭你哋飛上天，快過老七行路㗎。有冇搞錯啊？我又冇窒你，做乜無端端話我喎？唔好理佢哋啦，大家跟我走。喂，我哋匿喺呢度安唔安全噶？我諗安全過。唔安全啊！佢哋三個向住我哋呢邊行緊過嚟啊！哦，我哋而家點算啊？哦，有辦法啦！等老五孭我飛上天度睇下啦。喂，佢哋喺嗰邊啦，嗰邊啦，個大隻後邊。邊個講嘢咧？喂，邊個啊？哦，啲聲好似喺嗰度傳嚟噶喎。嗯。咦，又似你啊！呢個大口狗連自己兄弟都出賣，用千里傳音引佢哋幾個過嚟啊嘛！咁點算啊？唔怕，老伯，你快啲挖隧道，我哋一齊匿去第二度啦！好啊！救命！救命！阿弟啊，你唔使驚噶，有我大力心幫你，冇問題。哎呀，點解我冇晒力嘅？捉你哋唔到。哎呀，點解我對眼蒙查查嘅？
做咩靜英英冇晒聲嘅？哎呀，我聽唔到嘢啊！我變咗矮仔啊！連蚊都可以針我嘅，我個頭都好痛啊，諗唔到嘢。佢哋做乜嘢啊？佢哋好似冇晒超能力喎。 1、2、3、4、5、6、7，哎呀，點解會唔見咗3個嘅咧？點啊？啲嘢好唔好食啊？好食啊！人嚟攞啲玩具出嚟。係，哇，好多玩具啊，仲有好多靚衫添啊！點啊？係咪好想要咧？係啊，送俾你哋都得，不過你哋要應承我，唔准分俾你其他兄弟噶喎，知啦？哦，點啊？你哋揾唔揾到佢哋3個啊？唉，佢哋而家7個冇咗超能力，都唔知另外3個有冇事添㗎。而家擔心都冇用啦，不如早啲入去休息先啦。唉，都咁夜啦，去邊啊？你搞乜鬼啊？咁夜都仲唔瞓嘅？我想去揾翻佢哋翻嚟啊！但係你而家冇晒超能力，連行路都睇唔到，點揾喎？係咯，你咁嘅樣點去啊？雖然我睇唔到嘢，但係佢哋係我細佬，我做阿哥一定要保護佢哋㗎。冇錯啦，我哋啲超能力雖然冇晒，但係只要我哋團結一齊，互相幫忙咁咪得咯。阿三，正有佢哋幾兄弟卒之可以團結，唔再嗌交啦。大番薯啊，你知唔知啊？如果你唔見咗咧，我同秦先生一樣會四圍咁揾你㗎。吓，呢啲就叫做兄弟同心。其利斷金，我哋一齊去揾翻你哋啲兄弟啦！